喂，hello，你好。係請落座。陣間咧，我哋係會有一個鐘頭嘅一個行程啦，咁然後亦都係有嘢食有歌聽嘅。喂，要聽成個鐘啊！嚇？咁好啊！聽成個鐘音樂有咩問題咧？聽你唱成個鐘啊？咁好，好啊！你好啊！正所謂唔該晒。飲茶。你點稱呼啊？小勤，有嚇。小勤啊！小勤你好啊，小想睇下嗰個工作證。你真係好中意呢份工喎，溝人哋個證都要嚟返工。去旅行搭巴士唔係為咗去個景點喎，係架巴士本身就係一個景點喎。呢個係唔出奇嘅，啲旅客嚟香港旅遊都會係搭下觀光巴士嘅。呢度係有名店出廠嘅點心俾你享用，有專人導遊講解，仲會唱歌娛樂你添。成個過程1小時就可以粗略睇下呢個城市嘅面貌啦。你講到飲茶，原本呢個文化都係發源自廣州，係啊，原來咁，所以我哋一嚟飲個茶都好應該啊，係咪啊？仲喺度睇風景。廣州咧係有3大古塔嘅，咁分別係蓮花塔、琶洲塔同埋眼前呢一座嘅赤崗塔啦。廣州塔小蠻腰啊，又叫做佢上邊咧亦都有全世界吉尼斯紀錄最高嘅跳樓機，吉尼斯紀錄最高嘅摩天輪。但呢樣同我哋嘅廣州 APM 有軌列車線路，哦，長係7.7公里嘅，亦都被稱為廣州最美7公里嘅。前面有咩車仔，嗰台車就咁佢係一你哋台無人駕駛觀光車，都冇人坐喎。都配咗個司機嘅。佢無人駕駛，無人乘坐，佢即係佢自己遊下車河架車上，好嘢！咁可以聽歌未啊，雲登？想起你明明在思路，多咗先紅着架車。哇！胡鴻吞。成個觀光巴士嘅體驗係幾過癮嘅，叫做可以走馬看花，睇下一啲著名嘅地標，同埋集主持人啊、導遊啊、歌手於一身嘅雲吞呢，都確實幾趣致嘅。你有冇去過天花板？有見過，但係冇去過。而家就帶你去廣州按摩嘅天花板。哇！你睇下，你睇下個天花板，真係好，邊有咁高嘅天花板㗎？我哋使唔使睇睇？直頭高到同我屋企差唔多高啊！而家直條高到好似你咁高，每人一條鎖匙，同時間係一條鏈。一齊入去換個衫，佢長咗。換衫嗱，幫唔到你㗎啦，你自己入嗰個女更衣室換完衫，我係換完衫喺出面等啦。喂，咁準備揼骨就分開揼啦，我哋唔一齊揼啦。係啦，預先 book 咗呢個全身奢華護理，我就唔得閒理你哋兩個啦。我哋都焗咗個局部低俗去濕氣。 Hello，你好。唔該，我哋 book 咗嗰個去濕啊。咁我哋點行好啊？嗰邊前。啊，唔該。哇，我哋個房啊，好似同我哋瞓嗰間酒店房都係差唔多啫喎，係咁。但係有個露台喺度喎。即係大過我哋瞓嗰間酒店房啦，已經。係啊。聽講呢個係廣州貴婦至愛嘅身體護理啊！我準備好啦，我準備好啦。去旅行做下按摩水療啊，再平常不過啦。咁點解我哋會嚟到呢度呢？因為我哋想親身體驗下按摩水療嘅天花板啊！
喺呢度啊，你除咗按摩之外啊，你仲可以去下桑拿、睇下戲、唱下 K、麻雀耍樂、玩埋電競都仲得啊！而呢一度嘅自助餐簡直可以媲美5星級嘅酒店啊！所以話一日嘅快閃旅行嘅話，直頭唔使 book 酒店，喺度瞓埋都仲得啊！要行先，哇！欠我500嗎？欠你500萬，可以啊。可以，真係咁好咁好人嘅你。欠你500萬。哇！呢度咁神秘嘅，我哋叫佢借500萬啫，即刻帶我入嚟咩地方？這邊是 KTV。哦，K 歌房，生日約朋友按摩跟住又唱加唱 K， K，仲可以食buffet，仲要睇電影都唔使買飛。咁唔好等 Karen 啊！我哋攞住嘢食先啊，係啊，唔好理佢，真係真係啊，唔理佢啊！哇！直情要影相佢係真嘅喎，佢唔係模型嚟嘅喎，真呢個帝王蟹係要拆嚟食㗎嗱。哦，嗰度咪拆俾你食咯。你睇下帝王帝王蟹，淨係腳，哇巴閉到！你睇下鮑魚、盤菜嗰啲咁。喂，你哋又等埋我係攞個喂，唔記得咗有你呢個人啦已經。其實我哋仲有啲嘢未攞㗎啦。麻辣燙、串燒啊、係啊，燉湯啊，我好多都想攞啊。其實你而家咧係即係我嚟呢度，如果按摩，我就預我係食一餐咁正嘅。我個活動我已經唔知道我係食自助餐啦，定係按摩啊？我哋係有一個地方未去嘅啫，等人同你一齊去埋。哇！呢下好有架勢啊！所有嘢都要有一個最行嘅形容。喂，其實你先係行姐喎，大佬。好行啊！你呢個年代嘅行姐啊，好有架勢啊！個藍色夏威夷，藍色夏威夷就係俾呢位女士，女士嘅嚇，好搞笑嘅。哇，好有效率啊！哦，魚，嗰個你助手啊？我冇老大，你老豆嚟㗎？我老大，你老豆我老大嚟。你做咩話佢老豆。我以為咁你爸爸咪請埋阿仔咁樣一齊。咁我哋嗱，好飲又好睇嚇，好睇。好飲好睇，靚仔，飲杯飲杯飲。嚟飲杯。杯？喺度按完摩之後，我第一個感覺就係，咦，我下次再嚟旅行，直頭酒店都唔使 book 喎，呢度又咁舒服，24小時營業，我直頭想瞓幾耐得幾耐。跟住到我食埋呢一餐自助餐之後，我淨發覺，咦，下次再嚟旅行嘅時候，餐廳我都唔使 book 喎，呢一個自助餐，我真係同你保證，佢係好食到等於5星級酒店嘅自助餐一樣，咁又唔使 book 酒店，又唔使 book 餐廳，咁淨係 book 呢度咪得咯。